我仲記得我簽字嗰一刻咧，係有少少呆咗嘅，開心係開心嘅，但係有少少唔真實嘅感覺，因為咧我從來冇諗過我會結婚，亦都冇諗過我會同一個台灣人喺台灣度結婚，然後咧仲要真係搬過嚟呢一度生活。我就喺香港長大嘅一個同志婚姻唔合法嘅地方，所以咧結婚呢兩個字從來都真係唔會喺我人生計劃裏邊。咁我就喺上年嘅3月就結咗婚。喺呢一段時間裏邊咧，都有好多朋友問我到底結咗婚咧係有咩感覺嘅。所以咧喺今次嘅影片裏邊咧，我就好想同大家去 share 到底結咗婚之後同埋拍拖嗰時係有啲咩唔同，有啲咩唔同嘅感覺。冇錯。It's been a long time, but I remember it well. Just like the photo we keep on the shelf. Oh, we were young. Oh, we were young. Now 10 years have passed. 如果你喺香港長大，而你係一個同志，你會明白一件事，就係結婚呢樣嘢唔係你可以諗嘅嘢，因為咧社會唔認同，法律有冇保障，所以好自然我就唔會對結婚呢樣嘢抱有一個期待喺度。以前嘅我係會咁樣諗嘅。如果你揾到一個啱嘅人咧，咁就一齊拍拖耐啲，生活好啲，或者儲下錢一齊買嘢，一齊睇 Netflix。但係咧，真係從來冇去諗結婚呢樣嘢，唔係我唔想，而係根本冇呢個可能。我個人都幾實際嘅。咁香港唔合法，冇同志婚姻合法呢樣嘢，咁我當然唔會對呢樣嘢抱有幻想或者有希望或者會有期待呢樣嘢。所以咧，如果真係有人問我你會唔會想結婚，我會話我會想㗎。咁但係香港唔得喎，係啦，除非你識到一個唔係香港國籍，而佢嘅國籍嘅國家係可以結婚，咁先至可以。所以咧，我細細個就將呢一個嘅諗法收埋，因為希望越大失望越大，同埋都冇可能發生嘅事。如果你不停咁樣去諗咧，你會越嚟越唔開心。所以我細細個咧，我只係希望揾到一個我中意、我愛嘅人，然後一齊開心快樂咁樣生活，健健康康。呢個咧就係我以前細個嘅諗法。係啦，結婚呢樣嘢咧係真係好童話故事嘅，對我嚟講。命運呢樣嘢總係你預測唔到，一切發生咧都係喺我去泰國旅行開始。唔知大家有冇睇我之前嘅影片？嗰一次去旅行咧，我真心冇諗過會識到啲咩人，亦都冇打算或者期待我會喺嗰一次嘅旅行揾到我人生嘅另一半 Henry， 一個台灣人。好老實講，佢係改變咗我好多好多唔可能嘅諗法。我真係冇諗過我會同一個台灣人一齊，而且佢係講國語嘅。因為我嘅國語咧係真係好差好差，我係識咗佢之後咧，我先至去學講國語嘅。因為我以前讀書咧，我就已經去咗英國，所以其實我唔係讀咗好多年嘅國語，而且我以前讀國語咧係唔合格㗎。我更加冇諗過佢之後會求婚，之後咧就到結婚。最離譜咧就係我而家真係移咗民嚟到台灣呢一度。我真係記得到我哋真係去簽字嗰一日，唔知大家有冇睇我哋簽字嗰一條影片？到嗰一日咧，我係好興奮，但係都有一種唔係好相信嘅感覺。到真係簽完嗰下，仲係好似發緊夢咁樣，有一種原來一直你覺得冇可能發生嘅事，竟然會發生。以前嘅我絕對唔會去幻想呢啲嘢，到而家真係去發生呢樣嘢，我都唔係好願意去相信呢樣嘢。係啦，咁結咗婚之後到底係咩感覺？由我結婚即係上年3月結咗婚之後，到最近都有好多朋友問我，到底結咗婚咧係有咩嘅感覺？我以前咧啱啱結完婚之後咧，我係唔識答，唔識點樣去答佢哋，因為個感覺我仲係唔係好知係咩感覺。但係
我而家應該可以答你呢條問題。我會話係多咗一份安穩嘅感覺。唔知而家睇緊呢條影片嘅你，當你拍拖嗰時咧，會唔會有一種好不安嘅感覺？我所講嘅係當你哋嘈交嗰時，或者有一啲爭執、意見不合嗰時，你會唔會好驚大家會分手？又或者咧，當你哋兩個人講起一啲有關將來嘅計劃，唔知你哋會唔會有一種好猶豫嘅感覺？怕安排得太多，或者安排得太長遠嘅話，會有種好驚嚇走咗對方，或者驚中間唔知發生咩事，然後你嘅計劃就會突然間消失咗，有種好唔安穩嘅感覺。同埋咧，有時會怕自己付出得太多，最後咧換嚟嘅係失望。我好想講咧，我同 Henry 未結婚或者未求婚之前，我哋啱啱認識嗰時，佢住喺台灣，我住喺香港。我有時都會卻步，就係怕自己付出太多，然後因為異地戀嘅關係就突然間結束。所以我係當時唔好話佢，我自己都係，我都會覺得呢段關係好冇安全感，同埋好不確定。但係咧，就係結咗婚之後咧，嗰一種不確定嘅感覺係突然間消失咗嘅，係冇咗呢種嘅感覺。我唔係想講結咗婚就冇問題，唔係想講話結咗婚就唔需要磨合，大家冇問題，好完美。我唔係想講呢樣嘢，但係你會感覺到結咗婚之後，我同佢咧係一 team 嘅，我哋係可以兩個人一齊去面對好多嘢。我講緊嘅係無論喺生活上面、事業上面，或者一啲未來嘅規劃，我會覺得係我哋兩個可以一齊去建立我哋兩個嘅未來，唔會再好似以前咁樣得個諗字。因為以前咧太多不確定性嘅關係咧，我唔夠膽去計劃太多嘢，因為怕突然間消失冇咗。但係當你結咗婚之後咧，你會突然間放心好多去同另一半去傾好多未來嘅計劃，係啦，安排更長遠嘅嘢。有咗婚姻呢個承諾之後咧，你係會知道我係可以放心去計劃將來，因為你會喺我隔離陪住我，係啦，就係呢一個嘅感覺。呢個感覺係以前拍拖時冇嘅感覺。我仲好記得咧，以前我同 Henry 拍拖時，我喺香港，佢喺台灣嗰時，佢成日都好驚我識咗一啲新嘅朋友，一啲新嘅人，佢會好驚我突然間唔要佢，或者斷咗呢段關係。我成日都會感覺到佢有呢種不安嘅感覺。有時我都會問自己，如果調翻轉，佢喺台灣識咗一啲新嘅人，或者突然間佢對我嘅感情變淡，或者有好多唔同嘅原因，我都會唔知點樣做。所以我成日都會有種好唔相信嘅感覺，或者好擔心會發生咩事嘅感覺。呢一個嘅感覺咧，係長期喺我腦海裏邊嘅。我成日都會驚呢段關係會消失嘅。雖然咧大家都冇講出口，但其實我同佢心入邊咧，其實有好多好多唔講得出口嘅擔心。但我想講咧，結咗婚之後咧，我同佢之間咧係好自然少咗呢一種嘅不安嘅感覺，即係咧就好似你會知道佢會留低，佢會喺你嘅隔離，呢份安穩嘅感覺係會喺你結咗婚之後，你日常生活之中咧就會感覺到嘅。好啦，咁啱啱咧就係我結咗婚之後有咩唔同嘅感覺啊！我都好想問一問大家睇緊呢條片嘅你哋，我好想問，如果有機會，你哋會唔會結婚？因為我有啲朋友咧，佢哋係唔會想結婚嘅，有啲咧係會想結婚嘅，所以我都好想問一問睇緊呢條片嘅你哋，有機會你哋會唔會想結婚？好啦，同埋如果你哋有啲咩嘅感情經歷，你都想同我分享嘅話，咁都歡迎喺下面留言話俾我聽。咁今次嘅影片咧就去到呢度啦。如果大家都中意呢條影片嘅話，咁就俾個 like 支持，
同埋 share 俾更多人知道。同埋如果未 subscribe 我嘅 channel 嘅話，咁就歡迎你 subscribe 我嘅 channel。咁我哋下一次再見。好，攞翻隻龜出嚟，係咪出場率好高呢？好啦，我唔講咁多啦，咁下一次再見，拜拜。